謝主，我哋今日又翻教會啦，又嚟聽箴言書嘅呢段嘅經文，咁樣我哋未曾開始之前呢，我哋做一個祈禱啦。父神，多謝讚美你，俾我哋今朝早晨帶着生命氣息嚟到神你嘅殿中，再一次嚟敬拜你。主，多謝神帶領我哋嚟到呢個7月份嘅頭一個星期日主日，我哋能夠獻上俾神。主啊，今朝早晨我哋再一次要研讀神你嘅話語，來自箴言書27章13節到27節，求主你嘅聖靈嚟教導我哋，賜俾我哋有聰明智慧去明白呢段嘅經文，好讓我哋不單止聽到，而是更加要行出嚟。主啊，幫助我哋能夠活出呢啲嘅教導，呢啲嘅真理，讓我哋能夠成為一個有智慧嘅人，讓我哋處事待人，我哋嘅生活中都能夠榮耀神，歸榮耀俾主。主啊，求主你都恩膏我口，讓我今朝早晨所分享嘅呢段嘅信息都能夠造就勉勵所聽嘅弟兄姊妹，包括我在內，讓我哋一樣嘅在神你嘅話語當中能夠扎根成長，結出聖靈果子，歸榮耀俾父神。我哋咁樣祈禱，奉耶穌嘅名求，阿們。弟兄姊妹，今日我想分享一段經文呢，就係箴言書啦，第27章。從13節開始，因為上個星期咧，咁啊弟兄就已經係分享到1至12節咯，咁我今日就喺13節嗰度繼續落去啦。弟兄姊妹，平時咧有人講，人生最重要嘅係正確嘅選擇，main thing is make good right decision。咁其實一個人嘅一生咧，唔係淨係我睇下個 slide 先。OK， 一個人嘅一生咧，唔係單止係用幾次重大嘅決定而造成嘅，係每一日都有無數個細細嘅小決定而累積而成嘅。今日我哋點樣管理我哋嘅時間啦？我哋怎樣嚟對待我哋屋企人啊？或者我哋點樣使用我哋嘅金錢啊？我哋點樣選擇朋友啊？點樣面對工作啊？呢啲都會決定我哋嘅生命嘅方向。咁樣嚟講，箴言書咧，我哋已經聽到，今日嚟到第27節噶啦。佢係一本教導我哋如何活出智慧人生嘅書。OK。佢唔係一本講理論嘅書，佢係教出我哋活出智慧人生嘅書。呢度講嘅智慧咧，唔單止係聰明啦，而是係要敬畏神、遵行神旨意嘅生活方式。所以今日我哋睇到呢段經文就係箴言書第27章13至27節，佢包括咗唔同嘅主題，但係圍繞咗同一個信息。咩信息呢？就係一個敬畏神嘅人，應該在生活嘅每一個層面都做一個有智慧、忠心嘅管家。OK， 所以我哋需要神嚟幫助我哋。OK， 就好似呢個 slide 所講嘅，我哋一齊讀啊！一個敬畏神的人，應該在生活嘅各層面都作一個有智慧、忠心的管家。所以今日我哋嘅題目就係要成為一個有智慧、忠心嘅管家。Be a wise and faithful steward。OK， 所以神所託付俾我哋嘅，我哋要好好去保管。咁弟兄姊妹，我哋先嚟讀一讀呢一段嘅經文，就係箴言書第3章第5節。你要專心仰賴耶和華，不可依靠自己的聰明，在你一切所行的路上都要認定他，他必使你的道路平直。Amen。呢首頭先我哋唱嗰首詩歌就係來自呢一段嘅經文噶啦。你不要忘記專心仰賴耶和華，你不要依靠你的聰明。呢首詩歌可以幫助我哋背呢段嘅經文，係嘛？弟兄姊妹 ，OK。所以當我哋在一生嘅路上，我哋在一切所行的事上，我哋都要認定主。We need to acknowledge God。
咁樣咧，神就會使我哋嘅道路平直噶啦。所以當我哋讀箴言書咧，一定要記得呢一段嘅經文。同埋我哋再睇下一個 slide， 就係呢個嘅箴言書3章13到14節，我哋一齊嚟讀。得智慧、得聰明的，這人有福了，因為智慧的獲利咧係勝過銀子嘅，所得的盈餘咧係強於金子嘅。點解咧？頭先嗰首詩歌亦都有唱到呢個副歌嘅。得智慧的人生得銀子，啱唔啱？得智慧啲人勝過得銀子。我哋係有福嘅人。得智慧的人是有福的，因為係幫助我哋去做決定，去做安排。我哋唔知明天會嘅事，唔知道下個星期嘅事，下個月嘅事都睇唔知。但係上帝俾我哋有智慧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個好明智嘅選擇。在我哋生活當中，我哋每一日做唔同選擇，都有神嘅帶領、神嘅保守，以致我哋唔會行差踏錯啦，更加唔會做出一個令我哋後悔嘅決定。咁啊，弟兄姊妹，我哋再嚟睇第一點係咩咧？就係謹慎作決定，不可輕率行事。OK，make decisions carefully and do not act rashly。弟兄姊妹，咁樣咧，我哋再就13節到16節啊。OK， 我哋一齊嚟讀。誰為陌生人擔保，就拿誰的衣服；誰為外邦女仔作保，誰就要承擔。咁樣古代人咧，係替別人作保嘅，就係承擔人哋嘅債務。但係箴言咧，唔係講我哋唔可以幫助人，係提醒我哋咩咧？我哋需要有智慧。如果唔係，我哋成為一個人嘅擔保人 guarantor， be another person guarantor 而係嗰個人嘅債務咧，就成為我哋嘅債務噶啦。到時我哋變咗要孭人哋嘅債，所以我哋幫助人都要有一個嘅智慧，唔好連累到自己嘅。咁樣我哋睇14節啦。清晨起來，大聲給朋友祝福的，就算是咒詛他。以前咧，可能佢哋好早起身就會祝福別人講 Good morning 咁樣嘅意思。但係咧，當我哋嘅鄰舍仲未瞓醒可能5、6點天都未光佢就喺度嘈咁樣嚟大聲咁樣嚟嗌佢嘅鄰舍，咁樣就變咗好嘅東西都變咗不好啦。佢哋做嘅係好意去愛祝福人，但係對個鄰居嚟講，呢個係屬於騷擾亦都係打攪到鄰居所以求主啲幫助我哋啦。咁第15節到16節啦，我哋一齊嚟讀。茶與天連連滴流，好爭吵的夫人就像這樣，攔阻他的就是攔阻風，又像用右手嚟捉油。嗱，因為呢段嘅經文係好有意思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就講到當屋企入邊不斷嘅有嗌叫嗌殺，又或者係家嘈屋閉嘅時候咧，就好唔寧靜，就冇平安。冇平安就好似咩咧？落大雨嘅時候咧，嗰個水就咁滴滴滴，一直喺度滴就見到濕啦，又會好唔自在。所以求主嚟係提醒我哋咧，當我哋有咁嘅事情，我哋要有和平，在家裏入邊我哋大家要面對，就係我哋要維護家庭嘅和諧。如果唔係，就會好似咁樣嘅情形發生。我哋再睇責任中的智慧，責任中的智慧 ，wisdom in responsibility。愛心我哋需要智慧，當然係咧，我哋不要輕易承擔不屬於自己的責任。就好似頭先我哋喺第13節講到嘅嗰句說話啦。第13節我哋睇翻轉頭，係啦，呢度我哋一齊嚟讀啦。誰為陌生人擔保，就拿誰的衣服；
誰為外邦女子得作保，誰就要承擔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幫助人，我哋都要提醒自己啦，我哋要有智慧嘅，我哋要有智慧，不要輕易承擔不屬於自己嘅責任。如果唔係就會搞到人哋所講嘅成身蟻啦。我哋唔需要咁樣嘅，我哋要幫助人都好，我哋都要量力而為，並且咧，我哋要求神賜俾我哋有智慧啦。咁樣再睇下一點嘅就係咩咧？就係人際關係咧需要智慧嘅。時機係咩咧？時機就係關鍵啦。第14節，智慧不僅是說什麼，更包括什麼時候說，同埋怎樣說。我哋講說話係咪好重要咧？呢3點，我哋要講啲乜嘢，我哋要點樣講，同埋乜嘢時候講，亦都係一個智慧，啱唔啱？因為點解咧？頭先佢講到嘛，第14節，一個人喺早上就祝福佢嘅鄰舍嘅咧，會成為咩咧？佢嘅鄰舍當係咒詛，啱冇？因為係 wrong timing，wrong timing， 人哋未瞓醒嘛，所以變咗係騷擾到佢鄰居。所以當我哋講嘅說話，求主都幫助我哋啦，控制我哋嘅舌頭，我哋嘅舌頭講嘅說話，要在適當嘅時候，講啱嘅說話，就幫到別人啦。就好似當我哋睇到有我哋嘅親朋戚友啦，或者係教會嘅會友啦，佢哋有親人離開啦，或者係返咗天家啦，咁樣我哋講句安慰嘅說話，安慰嘅說話係對嗰個人有非常之大嘅幫助。即係話節哀，願神嚟安慰你一家人。我哋在禱告中紀念你。如果我哋講呢啲嘅說話嘅時候咧，就俾到嗰位弟兄嘅姊妹咧得到鼓勵嘅。所以講一個說話係啱嘅時候講，要點樣講，同埋要講啲乜嘢，求主幫助我哋啊。同埋第二點咧就係尋求和平咯。第15節到16節，智慧啲人不是喜歡爭贏嘅，係願意維護關係。呢個好重要，啱唔啱？就好似頭先我哋讀嗰段嘅經文，第15節、16節講咩咧？下雨天連連地漏，好爭吵的婦人就像這樣，攔住他的就是攔住風，要像用手抓油。我哋可以用手嚟頂住嘅風冇啊？頂唔到嘅話，啱冇？個風都係照吹噶啦。嗰個油咧，可以用手嚟捉油冇啊？有試過用手嚟捉水都捉唔到嘅。所以咧，我哋點解神嘅話語就提醒我哋啦？我哋要尋求嘅係和平。我哋要有一個智慧嘅人。我們有時傾，我哋有唔同嘅觀點啦，又或者唔同嘅意見都好。我哋要講 OK， 唔緊要。我哋都有唔同嘅立場。但係我哋都係朋友。我哋都係能夠做弟兄姊妹嘅，啱唔啱？我哋唔需要因為睇法唔一樣就咁樣就分裂啦。咁樣就唔好。求主幫助我哋。我哋要一個 win-win situation， 大家好嘅 ，OK， 都求主嚟帶領我哋，因為上帝創造我哋每個人都唔同噶嘛，啱冇？我哋嘅成長的經歷也不一樣，我哋人生經歷都唔一樣 ，OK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讀一段嘅新約經文 ，OK， 以弗所書第5章15至16節，你們要謹慎行事，不要像無知的人，要像智慧的人，要把握時機，因為現今的世代係邪惡嘅。弟兄姊妹，求神幫助我哋。今日我哋嘅題目就係謹慎行事，不要輕率行事。呢段經文咧，新約經文都係非常之貼切啦。提醒我哋 be careful how you live, not as unwise, but as wise， 成為一個有智慧的人。點解咧？因為現今嘅世代係好邪惡嘅，我哋一定要把握時機，為主而活，為主而活。所以求主幫助我哋，我哋唔係無知嘅，因為我哋有神嘅智慧與我哋喺埋一齊。
God's wisdom is upon us。當我哋有神嘅智慧嘅時候咧，我哋做事咧就有神嘅帶領。無論我哋讀書又好，工作又好，我哋每一次祈咗禱，求主帶領我哋前面嘅道路，神就會為我哋開路。Amen。敬畏耶和華就是智慧的開端。呢段嘅經文大家要背起嚟啊，弟兄姊妹。箴言書第9章第10節，敬畏耶和華就是智慧的開端。弟兄姊妹，讓主幫助我哋，要謹慎去行事，因為我哋講個說話，一句尖銳嘅話可以破壞一日嘅心情，但係一句溫柔嘅話咧，可以建立一個家庭。所以有智慧嘅人唔係喜歡去爭贏，係要維護關係。等住第二點係咩咧？就係建立彼此磨練、彼此造就的生命。OK， 我哋一齊嚟讀17節到22節。以鐵磨鐵，越磨就會越利。朋友咧，當面嚟作磨咧，也是如此嘅。弟兄姊妹，我哋都知道鐵磨鐵會產生咩咧？摩擦。當係摩擦就會有火花出嚟噶啦，好熱噶啦。咁樣真正嘅屬靈嘅友誼咧，唔係彼此討好嘅，係彼此建立。真正愛你嘅人會提醒你做錯嘅時候，佢會提醒你。真正關心你嘅人會幫助你越嚟越似耶穌基督。今日好多人好中意舒服嘅，唔中意人哋提醒啊或者指點。但係咧，一個沒有接受勸勉嘅人好難成長，都求主嚟幫助我哋咯。我哋唔完美啦，我哋都要需要弟兄姊妹，佢哋講過愛心說誠實話，非常之重要。當我哋講句說話嚟提醒一位弟兄姊妹都好，我哋要用愛心成為我哋嘅出發點。我哋唔係想去傷害佢，但係我哋想要幫助彼此能夠更好。OK， 鐵磨鐵就好似我有磨刀，你哋有磨過刀冇啊？要磨刀，點解要磨刀啊？磨刀就係俾你容易切嘢啦，啱冇？係啦，所以當我哋能夠鐵磨鐵嘅時候咧，有弟兄姊妹嘅幫助咧，我哋就會成長，啱冇？我哋彼此提醒彼此勉勵，彼此勸勉，咁樣我哋就喺基督入邊成長噶啦。我哋求主嚟幫助我哋讀18節啦。看守無花果樹的，必吃樹上的果子；敬奉主人的，必得尊榮。弟兄姊妹，照顧無花果樹嘅人咧，就可以享食呢個嘅無花果樹嘅果子啦。無花果你哋有食過冇啊？有嗰日我先食過嚟，聖路加牧師送俾我，同我太太食嘅，好好食喎。屋企種嘅無花果好食，因為好新鮮。OK， 咁樣呢個嘅意思係咩咧？就係提醒我哋，上帝係看重忠心嘅。今日嘅社會好強調係成功，但係主嘅位提醒我哋要忠心 ，be faithful。神咧唔係要求每個人都要同樣嘅恩賜，我哋個個弟兄姊妹，我哋都有唔同嘅恩賜，但係神要求每個人咧都要忠心管理神所託付呢一切。神俾我哋嘅工作啊，俾我哋嘅家庭啊，俾我哋嘅時間啊，俾我哋嘅金錢啊，我哋要曉得有神嘅智慧去管理，做一個好管家。OK。So， 弟兄姊妹，第19節啦，我哋一齊嚟讀。水中照臉，彼此相符，人心相近，也是如此。所以就提醒我哋咩咧？弟兄姊妹，人嘅外表可以偽裝嘅，我哋可以扮啦，但係內心咧，最終會顯露出嚟，最終會顯露出嚟，就好似我哋照鏡一樣，嗰個鏡咧係唔要講大話嘅，我哋睇到個鏡講，我又多咗條白頭髮啦，
或者我有面有一粒暗瘡啊，嗰個鏡係唔會講大話，個水面都係一樣反映我哋個樣，所以人嘅心都係一樣，佢會顯露出嚟講我哋人。所以點解咧？喺呢個嘅箴言書4章23節提醒我哋，你要保守你的心勝過保守一切，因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發出的。箴言書4章23節提醒我哋咩咧？你要保守你嘅心，勝過保守一切。Guard your heart above all else。因為點解咧？一切我哋要講嘅說話，我哋要諗嘅嘢，我哋嘅心懷意念都係用心開始嘅。所以求主嚟幫助我哋嚟把管好我們的心，勝過保管一切，以致我哋行事為人都能夠蒙神嘅喜悅。第20節啦，我一齊讀。陰間和冥府永不滿足，人的眼目也是如此。弟兄姊妹，呢段嘅經文就係提醒我哋咩咧？就係好似我睇到陰間，離世嘅人去到陰間，每一日都會有人離世嘅。所以去到一個冥府咧，都係日日都會唔會悶嘅，即係一直入嘅。所以人嘅眼都係一樣，係講到咩咧？我哋所睇嘅嘢咧，我哋睇幾多都唔會厭多嘅。譬如話啦，我尋日就喺 Facebook 刷一刷電子書，哇，看下你朋友啊，看下你的朋友去哪裏吃東西啊，食乜嘢啊，去邊度聊啊，哇，越睇越耐嘅。如果你睇下 Instagram 啊，又睇下 TikTok 啊，又睇下你嘅面子書啊，一個鐘頭兩個鐘頭係好快過嘅。點解咧？提醒我哋咩咧？人的眼目是這樣的，不滿足的，可以追劇啊，可以追到三更半夜啊。點解咁樣嘅咧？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咯，控制我哋自己，要自制，self control。self control 是很重要啊，也是聖靈的果子之一。聖靈嘅果子就俾我哋能夠控制自己，唔好沉迷喺我哋嘅電子網絡當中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再睇21節啦。鼎為煉銀，爐為煉金，口中的稱讚也試煉人。弟兄姊妹，我哋知道用金就係用嗰個火嚟使到個金越嚟越純正，越嚟越少渣咧就越純正噶啦。咁樣咧個銀都係一樣。所以當人哋稱讚我哋嘅時候咧，我哋嘅反應係點樣，都係好重要。我哋是否變得好了不起啊？又或者我哋會謙虛嘅講，多謝啊，感謝神，我哋會歸榮耀俾主。又或者我哋俾人哋讚到飄飄然啦，讚到都好了不起咁樣。但係求主你幫助我哋，當人哋稱讚我哋嘅時候咧，我哋更加要謙卑，歸榮耀俾神。因為呢個都係一種嘅試煉，求主嚟提醒我哋，我哋在神面前咧，需要依靠神嘅智慧聰明嚟行事為人。咁22節講到咩咧？用杵把愚妄人與鼓勵一同倒在臼中，他的愚昧還是離不了他。弟兄姊妹，我哋睇到用呢個嘅鐘嚟鐘嗰啲辣椒又好啊，鐘嗰啲胡椒粉又好啊。呢個鐘係好硬嘅，用石頭做噶嘛，啱冇？所以呢句話講到明咧，用杵嚟鋤個愚妄人咧，都係離開唔了佢嘅愚昧。所以求主嚟提醒我哋啦，我哋要做一個智慧嘅人不要做一個愚妄嘅人。OK， 同埋23，我哋再睇鐵磨鐵OK， 17節嗰個咩咧？鐵磨鐵能夠磨成刃來。屬靈成長，我哋需要有同伴，有人為我哋祈禱，有人為我哋在靈命上鼓勵我哋、教導我哋、提醒我哋，非常之重要，非常之重要。無論你屋企人又好，你嘅小組嘅又好，亦弟兄姊妹又好，所以spiritual growth require companion. True friendship involve mutual correction, building each other up in Christ. 所以好緊要嘅就係，我們要在基督裏面成長，對嗎？所以我哋需要教會，需要有小組啦，需要有聖經班啦、門徒訓練班啦，嚟提醒我哋需要彼此嘅鼓勵，
we need one another to pray for each other， 我哋彼此祈禱，咁樣我哋先可以鐵磨鐵，以致我哋能夠越磨越利，成為一個有用的器皿。弟兄姊妹，忠心與內心 ，faithfulness in the heart， 忠心帶來嘅祝福係咩咧？就因為神咧係看重呢個忠心嘅。當我哋忠心去管理神所託付俾我哋嘅工作，咁樣咧我哋就必得尊榮。上帝要我哋係忠心 ，OK？ 唔單止依家嘅社會係講成功，但係神是看我們的心，我哋有冇忠心去做神所託付俾嘅工作，並且咧內心都好重要嘅，因為外表我哋可以偽裝，但係內心咧總夠會顯露出嚟嘅，所以都求主嚟幫助我哋啦，提醒我哋，並且咧我哋在一生當中就好似嗰個照顧無花果樹嘅人，必定會吃樹上嘅果子，啱唔啱？弟兄姊妹所以我哋都要被提醒，當我哋嘅工作上、在服侍上、在家庭上，我哋忠心去做，神必定會祝福我哋手上嘅工作。我哋一齊嚟讀希伯來書10章24到25節，我們要彼此相顧，激發愛心，勉勵行善，不可停止聚會，好像那些停止慣了的人，都要彼此勸勉。既然知道那日子臨近，就更當如此。Amen。弟兄姊妹，呢個係新約嘅經文。當我哋睇到呢段經文，提醒我哋咩咧？要彼此相顧，要彼此勸勉，啱唔啱？就是鐵磨鐵啦，使到我哋能夠彼此嘅有更加有愛心，更加嘅熱心去服侍主，更加嘅有一個嘅熱心去傳福音。點解啦？因為都講到咩啊？知道那日子臨近啦，咩日子啊？就係主耶穌要翻嚟嘅日子越嚟越近，我哋更加要彼此勉勵，彼此造就，彼此嚟成長，一齊成長，在神嘅話語中成長。等到耶穌基督翻嚟嘅時候，我就歡喜快樂嘅係迎接主啦。弟兄姊妹，我哋活在一個末世當中，必須要時時嘅聚會，彼此勉勵。咁樣第三點係咩咧？弟兄姊妹，忠心管理神所託付的一切 ，faithfully steward all that God has entrusted to you。我哋一齊讀23至27節。你要詳細知道你羊群的境況，留心照顧你的牛群。24節，因為財富不能夠永留，冠冕豈能傳到萬代？25節，青草除去，潤草長出，山上的菜蔬也被採收。26到27節，綿羊可以作衣服，公山羊可以作田地的價值，並有母山羊奶夠你吃，夠你養家和女僕的生活。Amen。弟兄姊妹，呢段嘅經文提醒我哋咩咧？23節到27節咧係一個 set 嚟嘅，呢個係一套嘅。呢個23節到27節咧就係提醒我哋咧要認識我哋嘅羊群。聽起嚟好似俾牧師聽啫，其實唔係啊，唔係俾傳道人聽啫啊。呢個係俾所有嘅弟兄姊妹。點解咧？因為在古代啦，我當時由聖經嘅時候咧，羊群咧就係財富嘅。你有幾百隻羊啊，幾百隻牛啊，你好有錢噶咯，啱唔啱啊？好似約伯一樣，佢又有駱駝啊，又有羊啊，又有牛啊，乜都有，佢就好有錢嘅。咁啊，今日嚟睇咧，我哋嘅羊群係咩咧？我哋嘅羊群就係家庭、工作、健康、恩賜、服侍、時間、金錢。OK， 呢啲就係我哋嘅羊群。所以弟兄姊妹，
我哋要做一個好管家，啱唔啱？我們的健康，我們的身體是聖靈的殿，要好好的照顧。Our body is the temple of the Holy Spirit。所以我哋點樣食乜嘢啊？我哋點樣嚟運動啊？我哋有冇時間休息啊？係非常之重要噶，弟兄姊妹。我哋要向神交賬噶，啱唔啱？我哋點樣用我哋嘅時間啊？我哋嘅金錢啊？我哋點樣嚟照顧屋企人啊？我哋點樣面對我哋工作啊？求主幫助我哋，我哋日常生活嘅每一個細節，都求主賜俾我哋有聰明智慧去認識我哋嘅羊群。身為父母親嘅在座都有好多位，甚至有啲係公公婆婆、爺爺奶奶，你哋都有仔女、有孫仔孫女，佢哋都係你嘅羊群嚟噶。我哋要為你哋祈禱，啱唔啱啊？弟兄姊妹 ，yes， 為你哋祈禱。讀書嘅為你祈禱，求主俾你聰明智慧；工作嘅求神加添俾你哋，有健康身體就聰明智慧工作，啱唔啱？並且咧最緊要嘅，佢哋有時間嚟教會敬拜主，amen，係啦，最緊要 time for God，主日嘛，啱冇？主日就係要返教會，敬拜主係非常之美好嘅，小朋友又可以嚟主日學，青少年。弟兄姊妹，求主幫助我哋成為一個好的管家。依靠供應者，財富是暫時的，我們必須依靠不改變的神，而不是他所賜的財富。弟兄姊妹，我哋要 seek the giver, not the gift. Seek the giver, not the gift。就係要依靠供應給我們的神，各位，耶和華以勒 Jehovah Jireh God our provider， 佢係供應俾我哋一齊嘅。所以神嘅供應係咩咧？神應許供應俾那些忠心管理他恩賜的人。當我哋好好去管理好我哋嘅時間、我哋嘅家庭、我哋嘅工作、我哋嘅恩賜、我哋嘅財產、我哋嘅金錢、我哋嘅恩賜，所有都好，求主幫助我哋好好的去善用，好好的去管理。咁樣上帝會一直嘅不斷嘅嚟供應俾我哋一切所需噶啦，因為係我哋嘅永遠嘅依靠。上帝係富有嘅神，佢會供應俾我哋一切所需要嘅，我們必不致缺乏。啱唔啱啊？弟兄姊妹？詩篇23篇第一節講到咩啊？耶和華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Amen。 Yes， 抓緊神的應許，捉緊神嘅話語，因為神呢係我哋嘅好牧者，我們是他的羊。求主幫助我哋。弟兄姊妹，我哋讀一段嘅新約經文，就係彼得前書第4章第10節啦。人人要照自己所得的恩賜彼此服侍，作神各種恩賜的好管家。Amen。 Each of you should use whatever gift you have received to serve others as faithful steward of God's grace in its various form。 所以點解弟兄姊妹，我哋要好好嘅去管理神所託付俾我哋嘅責任，因為早日我哋要向主交代。咁樣我哋向主交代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問心無愧啦。啱唔啱啊？弟兄姊妹，因為我哋在世上，我哋做好主要我哋做嘅，把家庭、工作、教會、恩賜，我哋好好嘅去善用，好好去管理。弟兄姊妹，用呢段經文不斷嘅提醒我哋我們是神的管家。咁樣結論係咩咧？就係第一點啦。我哋行事咧就唔要衝動，凡事咧我哋都要去尋求神。當我哋停低落嚟，我哋祈禱，我哋求主賜俾我哋聰明智慧，去面對人生嘅每一個唔同嘅狀況。求主俾我哋能夠慢下來思考，有智慧去應對。OK。不要衝動，不要輕率，凡事尋求神。第二，我哋要讓別人磨練我哋，
亦都要造就他人，或者係建立他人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彼此勉勵，彼此激勵。當我哋在神嘅話語中成長，對方都有好處，你我都有好處，對嗎？所以讓別人磨練我哋呢，我哋就會建立他人，彼此勉勵，彼此造就啦。第三就係終身管理神所託付俾我哋嘅一切，無論係家庭啊、工作、教會服侍，甚至乎恩賜呢，神唔係要求你要成功，係要求我哋要忠心，係咪？要求我哋要忠心，所以求主幫助我哋成為一個忠心有智慧嘅管家，去管理神所託付俾我哋一切責任。好，今日早晨我哋一齊嚟作嘅祈禱，呢個時候，讓我哋一同站立啊！我哋一同站立。Let's stand。天父上帝，我哋感謝讚美你，讓我哋今朝早晨同弟兄姊妹相聚喺真光基督堂，再一次嘅能夠聆聽到神你嘅話語，來自箴言書嘅27章13至27節。父神，多謝你不斷嘅透過神你嘅話語嚟提醒我哋行事不要衝動，不要輕率行事，但係凡事要先尋求神，依靠神所俾我哋嘅智慧，我哋就會曉得點樣去應對生活上嘅一切嘅狀況。主啊，求你幫助我哋，亦都求主你哋幫助我哋能夠明白到鐵磨鐵能夠磨出刃來。主啊，我哋能夠彼此嘅造就，彼此嘅勉勵，彼此嘅激勵，我哋更加愛主，更加熱心侍奉主。佢哋都俾我哋有個謙卑嘅心，能夠有受教嘅心，能夠聆聽別人嘅勸誡。主亦都提醒我哋，主，我哋所擁有嘅一切都係神你所託付俾我哋嘅責任。求主幫助我哋，賜俾我哋有聰明智慧去管理好我哋嘅家庭、我哋嘅工作、我哋嘅學業、我哋嘅金錢同埋我哋嘅恩賜。主，求你幫助賜恩俾我哋，好讓我哋每一日都領受到神你嘅智慧，好讓我哋能夠成為一個通達嘅人，榮耀父上帝，帶領人歸向主。主，多謝你，感謝你，我哋歸榮耀俾你，咁樣祈禱交託，奉耶穌嘅名求，阿們。